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我嘅頻道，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嘅頻道之後就可以第一時間接收到我嘅消息啦。首先同大家睇翻上次貼嘅馬杜月橋，我自己就認為嗰場馬呢，佢擺得太前嘅，隻馬出閘好快啦，本身應該係直頭想放頭跑嘅，但係入面隻加州本事就喂我都要放喎，咁啊唔讓佢啦，咁啊跑到剩翻700米左右嗰陣呢，潘頓就話啊，咁你唔讓我，我又留翻後啲啦。咁啊，係咁車前褪後啦，咁轉完彎入直路，隻馬都差唔多冇晒噶啦。咁睇翻賽後報告咧，潘頓就話直路嗰陣呢，隻馬就外閃啦、失平衡啦，咁跟住佢修正嗰陣呢，又發生碰撞啦。呢啲都係事實嚟嘅，但係我個人就認為由出閘到轉彎嗰段點樣處理呢，先係勝負嘅分野啦。咁你跑之前冇諗過隻加州本事唔讓你嘅咩？咁啊，廖康銘就話今次擺前發揮得唔好啦，咁下次就會芝士騎師留翻後啲去跑啦。跟住就貼咗隻6號，咁啊加州本事跑得好順啦，順利贏馬啦。然後就係8號嘅逆雨揚名啦，咁都有啲失望嘅，但係賽後發現原來佢係流鼻血啦，咁就冇辦法啦。最尾就係3號嘅長勝力區啦。咁講起呢隻馬呢，我行過睇到其他嗰啲分析頻道呢，咁啱又係講呢場馬啦，咁我就撳入去聽啦。咁佢就話呢隻長勝力區呢，之前排3檔4檔都跑得唔好啊，咁排夠10檔就更加要觀望啦。咁跑馬當然大家都有自己睇法啦。我上次條片呢，就講咗話佢排10檔其實係會對佢有幫助嘅，因為呢隻馬呢，就唔中意入邊同啲馬塞車嘅。咁反而佢抽到個10檔呢，一心拉出去衝呢個表現係會仲好嘅。咁其實喺嗰兩場3檔4檔之前呢，仲有一場呢，佢又係排10檔嘅。咁嗰場佢跑第4啦，其實佢追咗非常多嘅。咁今日就揀咗場馬俾大家玩下啦。第五場4班1400米嘅賽事，呢場呢就冇乜馬走嘅，預計步速會慢些少啦。時尚歡欣呢應該就會放頭啦，小喜喜、拉合爾、超風速呢啲馬呢應該就會跟佢擺前面啦。咁我自己就揀咗幾隻馬啦，首先係3號一世美麗，咁上次好勁啦，飛到馬到啦，騎師亦都發揮得好好啦，咁揀翻佢都係正路嘅選擇啦。然後就係9號加州星號。咁佢就排過12檔啦，咁應該全程咧都會係2、3碟咁樣跑啦。呢隻馬咧就跑過均速嘅啫，咁啊狀態咧亦都未到十足嘅。不過呢隻馬佢好捱得嘅，佢鬥心亦都好好嘅，咁所以如果俾佢捱到咧，都會近嘅。然後就係11號天天近號，同上次比咧狀態我感覺到佢係持續進步緊嘅，咁所以都揀咗佢啦。最尾就係12號嘅深紅紅啊，朝早咧睇佢咧跳得幾好嘅。上次賽後報告咧，楊明倫就話隻馬喺直路上面咧就未能適應喺馬匹之間競跑啊。咁今次咧就即刻加咗個眼罩俾佢咯，係咪有心修正呢個問題再搏呢？咁啊睇下幫唔幫到佢發揮啦。呢個邊線要再揀嘅話咧，可能就揀埋隻笑喜喜啦。咁始終都係2檔啦，擺前面啦。如果步速慢些少嘅情況下咧，咁啊睇下佢賺唔賺到啦。咁如果想知道我剩翻嘅場次預測咗啲咩馬嘅朋友呢，或者想知道我臨場收到咩消息到咩馬嘅朋友呢，就可以加入我哋呼風喚雨嘅群組啦。畫面有我電話號碼喺度噶啦，歡迎發信息俾我查詢翻。咁就下個賽馬日再見，祝大家好運。